上去嘅家姐咧，望到一個空位咧，喺二段做咗 nuggle 咧，就係將個波篤去個空位，5-7咯。大家好，我係中國香港沙灘排球運動員杜穎彤。亞運會之前，佢就代表緊室內排球嘅妹妹，咁我就係一直都打緊沙灘排球嘅。咁亞運會之後，我哋先至一齊去夥拍，一齊去打沙灘排球嘅比賽啦。點解我會有呢一次嘅選擇？就係完咗個亞運之後咧，咁我之前都係喺籌備呢個亞運嘅室內比賽嘅時候咧，我係有問過家姐可唔可以跟住一齊練波。練下嘅時候，其實我都覺得沙灘排球都係一樣幾有趣運動咯。佢都令到我喺短期內都進步咗好多，亦都令到我覺得呢個運動嘅挑戰性同個滿足感好大。最開始兩位是怎麼會想到學排球？我哋因為細個中學嘅時候，即係我哋讀書唔係好叻嘅。咁所以就嗰時就老師叫我哋不如你兩個去打下波啦，即係揾啲嘢做下，或者係發展下自己其他嘅長處咁樣。咁所以阿 Sir 就叫咗我哋兩個去打排球。咁我哋兩個就覺得打排球都幾好玩喎。咁我哋開頭係跟住中學嘅校隊咁去打，就可能係一個禮拜練放學嘅2日時間咁樣嘅啫。咁但係之後發覺都幾好玩喎。咁然後我哋咧就暑假嘅時候就日日都去嗰啲街場，即係側邊球場嗰啲。咁然後就識咗好多唔同嘅朋友啦，就開始有個即係有啲人際關係。然後我哋得到好多機會，我哋可以獲得香港青年隊嘅機會。咁所以其實喺我哋呢條排球路上，其實係好幸運，有好多人都幫我哋，同埋排球亦都幫咗我哋。由我哋以前讀唔成書，到依家我哋大學畢業，然後我哋再代表埋香港隊去比賽咁樣咯。得知這次世奧運會香港賽區會承辦這個沙灘排球的項目，兩位心情是什麼樣的呢？對我嚟講咧，個人而言就係比較期待同埋緊張嘅，因為咧呢一個比賽係第一次同姐姐啦一齊去參加嘅一個比較大型少少嘅賽事。其實我哋都幾開心，即係可以喺香港嗰度打到呢個全運會啦。因為始終佢第一次全運會，所以對我哋嚟講，其實都覺得幾特別嘅。銅鑼灣係一個香港比較代表嘅市區啦，咁所以其實銅鑼灣係一個同埋都多可以有好多市民啊，可以好容易就可以去到睇啊，或者遊客都可以去到睇啊。咁同埋維多利亞公園個地方好大啦，咁所以基本上有嘅場地啦，佢可以令到我哋吸引好多唔同嘅市民啊、觀眾去入場支持咯。因為咧，對於香港嘅運動員嚟講，我哋嗰個運動嘅生涯好有限，即係我哋唔可以打到好長時間，因為我哋始終都要去生活啦，要工作啦，我哋亦都唔可以將呢一個嘅生活模式擺到好後期都仍然咁樣做。我會覺得同家姐去合夥出去打呢個比賽，打呢啲嘅比賽係幾難得嘅經驗，即係我覺得我唔做我會後悔咯。咁所以點解我哋會揀咗呢條鏈呢？佢係一個雪花嘅圖案嚟嘅，咁就係象徵住我哋希望喺最有限嘅時間，我哋要去珍惜我哋而家有嘅嘢，同埋我哋而家喺最好嘅時間去發揮我哋呢一個運動員嘅生涯，我哋要好好去把握咯。因為雪花佢係唔會長期都有，佢係即係佢會消逝嘅。咁所以我唔希望喺我哋呢一個雪花消逝咗嘅時候，我哋先嚟後悔當初冇好好珍惜到咯。